睇光睇光睇光，你以為佢唔光，其實佢好光，睇到光。好啦，手鏈一喐就光㗎啦，但因為你好難喐擰晒個正面光嗰邊去影相啊嘛，咁所以你就拍片會好啲啦。咁到打換件就一樣啦。個紫色位就喺呢度，好啊好，底分散咁嘛，佢呢個底部嗰個光就呢邊就強啦。一樣嘅拉長細就係你睇下你用邊個面令到佢光個面，你唔同角度佢又唔同咯，係咪？